OK， 搞掂，撳咗啦，記唔記得？啲燈係加落去定咩㗎？後加定原裝？原裝都係咁啊？有原裝位，唔係嘅色換咗色。哦，即係換咗燈，原裝位。幾蚊㗎粒燈？係。哦，燈泡位嚟㗎啦。係啊。燈泡位嚟嘅。LED 燈泡位咯，即係掹一撮咯。關係你搞唔搞得掂啊？林究竟啊？咩關係搞？即係究竟，譬如阿華叔呢啲係究竟係我哋親戚嘅邊個？究竟？唔係你老豆啲親戚咯？即係老豆，即係阿爺啦，係嘛？阿爺啲兄弟嗰啲仔女係咪咁嘅意思啊？堂啊，都係堂嚟㗎，阿爺嗰啲。哦。都唔係阿爺兄弟嚟㗎，係咩？即係阿爺啲家姐細妹。阿爺個老豆就係兄弟。唔係喎，堂就係咩喎？堂係南呢邊㗎嘛，南家呢邊㗎咯。一定係南家。係咯。全部都姓張㗎啦。係啊。100米後轉右。仍然路段限速60。我啲街燈唔同色㗎。呢邊有錢啲，新路咯。真係好鬼清楚喎！你真係，好似天光咁啊！真係。保持直行，所有車道都可通行。燈柱色咁。300米後轉右。150米後轉右，走右邊車道。走右邊車道，即將轉右。進入轉右專用道，轉右。轉右，然後100米到達收費站。到達常平西收費站。即係呢度條條都行得㗎啦。我有睇 ETC 㗎。我即係譬如呢度幾條咁揀邊條啊？咪有 ETC 嘛？哦，揀有 ETC 嗰條，其他就唔係行 ETC 㗎啦。係啊，即係人收其他方法嗰啲。匝道後限速100。400米度，有 ETC 計費影相。電
多次啦嘛，係咪咁好啲啊？你指話咯。跟住我都係車翻屋企樓下，啊，你未跟住我又要擺翻架車。唔係你意思係點啊？你意思係點？如果唔係就聽朝早，啊咁我送完細佬喺石硤尾嘛，啊咁我可能9點鐘到咪叫你落嚟推架車仔攞，你自己推翻屋企咯。咁你哋唔使話嚇，佢話得㗎，佢哋話得㗎，唔好啦，唔好啦，算啦，我咪就過車咯。過車直接唔使瞓。聽朝我又唔知有冇咁早彈起身，瞓到9點幾嘅，有時瞓到9點半。叔係嘛？最細嗰個。最後嚟嗰個。哦。佢唔係換咗個老婆啊？冇啊。嚇？冇。我冇得換。我以為好似好少見過咁樣嘅，定係未見過咁好似唔知。有見過。係啊。有啊，柱叔喺度，老婆喺度。咁頭先嗰啲細路咧？啊？頭先嗰啲細路仔係邊個？有幾多個細路？冇幾個啦係嘛？有幾個？係邊個啲細路啊？細路喎，得一個啫嘛。得一個咋？有幾多個啊？佢哋咯。唔係啊，佢哋嗰啲細路喎。係邊個嘅細路啊？係咩？阿森叔個孫咯。哦，森叔啲孫嚟嘅。森叔個孫喺度。啊。我又見唔到好多細路。
肥仔咧，004有個肥仔嗰個係嗰啲酸嘅。邊個肥仔？同阿正如玩嗰個咪咩咯？跟住有啲3張幾嗰啲咪咩咯？我哋啲堂兄弟堂細。食咗藥未啊？所有車道都可通行，保持主路行駛。400米度有接打電話，限速100以上，呢排多人披迎。500米度有區間測速起點，限速100，你嘅路線未經過區間終點，請控制車速。所有車道都可通行，保持主路行駛。前面的轉彎，請慢啲開。呢排多人被影都講得出嘅喂，咁犀利嘅。批到有接打電話，限速100以上，呢排多人披迎。大陸都有呢啲。係咯，未聽過我就話。佢可能喺大陸先係全功能啊。一定啦。係啊，你香港都係即係出口裝。淨係嗰啲快相機冇咁 update 啦。係。出口裝、內銷裝。批到有逆風車道影相。下批後進入隧道群。
反而俾啊？轉入麒麟2號隧道，黑晒嘅喎。轉入麒麟2號有隧道。分嘅，唔知邊啲位可以得嘅，但係唔可以全黑嘅。係咯，但係都好黑嘅喎。公里後轉入走馬崗隧道。100米度有馬線圖限中80影相。前車速94，你已超速。前車速103，限速80，請減速。將轉入走馬崗隧道。轉入走馬崗隧道，全長3.1公里。翻入多江油先係嘛？一定哇！而家半江嘅喎，睇到。入咗300蚊啫嘛。哦，入咗300蚊。哦，即係反正都預咗呢啲轉打滿去啦。哦，所以頭先就唔使入咁多都得。咁又係喎。又係最好方法我猜。所以特登打爆。係呢一轉先爆佢。 300蚊找數就快。係。幾多公里咧？有冇睇到？咩表？即係喺香港去到東莞幾多公里？100零嘢。全程96而㗎。家96萬咗，而家剩翻96公里。隧道後有限速100影相。開高登咁我頭先嗰度啊，所以你慢成嚇。啲人咁。係啊，咁鬼冇品嘅啲大陸仔真係。3公里後轉入公一山隧道。100米度有 ETC 計費影相。
8速定揀翻6速手波嚟揀？即係如果依家今時今日咁講，今時今日你睇下玩咩咯？兩一樣冇分別玩得㗎，一樣玩到㗎。有唔同啦。得呢樣有睇波啊嘛。即係嗰個意思係睇下你嗰自己嘅追求係乜嘢？我要真係丙，我要好快，我要每波段好準，咁一定係加減波啦。我唔係喎，我中意踩踭子，我中意樂趣，我甩尾，咁真係手波啦。漂移嘅隻手波好飄少少喎。係啊，嗰個即係你自己，你每一樣嘢係自己控㗎喎，係咪？你淨係，但係都飄到嘅喎，睇波都飄到嘅喎。睇波點拉逼啊？你嗰下咩一樣㗎？有嗰個人啊？唔係啊，睇波拉逼，你拉逼一踩幾隻拉逼鎖啊嘛，一放。哦，係喎，係咪先？即係嗰個踩嘅粒子。嗰個接觸點啊！係啊係，你冇得甩出入嗰下，你兩樣嘢嚟㗎嘛。係喎，冇得咩喎？即係所以你要求你係要我都唔嗰個升你要嗰個你要求乜嘢？術啦，定係你要速咯？係喎，我都唔記得咗極力子呢樣嘢添。極力子兩種嘢嚟嘅，我揀就一定揀手波咯。但係大勢所趨就一定係自動波咯。有幾多？始終呢啲性能車都係手波就。但係你手波係品味啊嘛，你而家係手波係升華係品味啊嘛，係咪先？你唔係以前啊，有術一定要爭手波嘅，係咪先？係兩種嘢啊嘛。而家手波係講緊你自己係想追求嗰個完美性，但係你又係咁講喎，有時候咧，即係你玩唔到幾多次嘅喎，即係嗱，依家買咁多年都未玩過，係咪咁講啊？呢啲就又係自己諗咯。真係好搞笑，所以咪就係好有得諗咯，所以就我就會，如果我係諗住玩嘅，我一定係手波。喺我角度，即係唔玩都整咗先啦，頭先講。咁啊係，即係雖然大勢所趨一定係加減波為主，但係手波因為始終手波係出到嚟係特別正嘅，感覺始終嗰啲入彎嘅咩嗰啲。你嗰個手感啊，大佬，我入彎砰啊嘛！係啊，入彎就係咁樣撲落嚟。大佬一個踭字踩落去，係啊，哇！四波三波，撲埋二波，係啊，即係始終都係有呢下嘢。你鬥速啫唔同啦，加減係咪踩咗俾你，我砰砰。嗰啲大佬快好多添。係啊，依計正係快啲，你有嘅，自動計晒，幫佢計晒數，實準嘅，實準嘅。手波好玩。佢自動波重20公斤，即係唔算多啊。20公斤唔係數嚟嘅呢啲，重20公斤。你咪當一隻狗咁嘅重量，一隻唐狗啦，當20公斤，我估係咁上下，係嘛？一隻唐狗咪差唔多咯，我當佢係20公斤啊，
40磅啊，40又唔磅。會話追求咁極致，已進入流動即係只不過中段，你爭在你自己個揸法係咩？前車速80，哦，唔係喎，我中意玩 chat day 喎，我中意同前車速丙喎， 88，慢速係嘛？ 80，必然係加減波。鬥秒速嘅我。係啊，我落得 chat day 同埋同人丙，我唔加減波，我兩隻彎可以過咗你啦，首波。呢度有眼線影相，計圈速噶嘛，啲死仔。夠我快啊！係啊，幾多秒？加減波，大佬個爭0.幾秒一波。係啊。將轉入石頭嶺隧道，轉入石頭嶺隧道，全長600米。踩踭嘅樂趣真係冇得頂嘅，真係冇得頂嘅。即係難聽啲，我哋嗰個年代係要玩呢啲車㗎。呢啲就係你自己個心態。 DS29唔係計正個波箱都襟啲嘅，我當你硬先進嘅嗰啲自動波，計正係，因為佢最簡單㗎嘛，始終係咪先？棍波係最簡單㗎，係咪啊？事實係啊嘛，最機器即係最簡單嘅機器㗎啦嘛，好難冧㗎，係啊而家波箱你自動波都好難諗係嘛？好難冧㗎。咁啊係今時今日俾你頂嘅大佬，自動保有自動踩幫你係落嘅粒子㗎嘛。係，依家啲技術真係，依家啲車廠同以前都爭幾多10倍啦，係嘛？嗰啲齒輪啊，嗰啲咁啊係，都應該好難諗嘅。如果你唔係話真係長柄嘅，有幾可會揸得去冧啊？係咪先？除非你長期敷油要撲波啫，又要俾油又要撳低波，大佬下下爆轉咁樣你。不過佢都係攞嚟跑24小時嘅喎，耐力賽嘅喎，即係我講豐田啊，大佬人哋真係襟，真係要試車係啊，佢一樣係用呢個波箱跑24小時嘅，一樣操唔爆嘅，真係犀利。進入流動增速路段，慢速100，前車速107，你已超速。揸車嘅樂趣啊嘛，有時真係，即係你就算加減波都係咁樣都係。我屯門公路都係4波轟撚住行㗎，好多時。我依家我咩㗎啦？總之全程 keep 住3000轉大唔對上嘅，明唔明啊？依家全部3000轉以上嘅 keep 住。
就3000樓下嘅，以前係咁樣揸嘛，而家3000樓上。佢確實係嗰個扭力區啦，喺嗰個位嘅，最高嘅扭力啊嘛，佢嗰個數係咁計噶嘛，個數據。揸唔得幾多油？屌，我計過好多次啦，揸唔得幾多，揸唔得幾多。咁我梗係唔係話下下都4波去啦，4波冇乜嘢做，咁啊又5波又6波咯，係咪先？跟住到彎啊，咁啊肯定都係4波噶啦，起碼都4波啊，總之3000以上。佢啲高轉車係要咁揸先得嘅，冇得特別，冇得傾。但係你嗰部唔算高轉，佢唔係高轉㗎，佢係高轉車啊！嗌高轉。佢係高轉數嘅設計先至個扭力區喺嗰處啊，始終係咁樣先至有意思。你3000樓下，即係學人哋啲片話齋，你當佢1500車咁咯，明唔明個意思啊？3000樓下轉波咪1500cc 車咯，13cc 咁。漲到 turbo。係啊，即係咁樣意思咯。 3000轉。以前就6波行到尾㗎嘛，波一路就6波，諗住又慳油啲，又其實就唔係慳油咗嘅。屌，我計過好多次。其實你唔好啲，佢仲要俾多啲油嚟俾你，其實。其實你太慢，你積碳粉冇乜用。佢積碳就好少機會嘅，因為佢雙節啊嘛。哦。佢嗰個下邊一個節，跟住你嗰個積碳喺上高又有個擠嘴嘅。咁佢上高個擠嘴咧就係低轉就噴落去㗎。咁你咪將啲積碳洗埋咯。咁樣嘅。係啊，佢雙擠嘴嚟㗎嘛，因為是係雙擠嘴㗎。如果嗰啲Golf嗰啲係淨係缸內直噴啫嘛。哦，係啊。我哋呢隻咧就缸外亦都會噴。低轉咧就靠缸外嗰支咧就混合空氣，喺你嗰個蛙佬上高就噴嘅背脊，但係你高轉就係入邊噴嘅，咁樣嘅喎，雙噴雙節嘴。佢嗰啲電油就係可以有清潔噶嘛，清潔積碳噶嘛。而家你哋嗰啲車值幾錢？依家咪見啱啱有部 RC 早琴日嘅人放出嚟，就改嘢㗎啦，好多都改嘢。有冇師兄放緊車？應該係 RC 版41萬幾，改咗嘢，改咗啲嘢啦。41萬幾，22年啦。頭批車。唔算，我哋20先係頭批。RC 係最咩嗰隻？最平價嗰隻。平價嗰時都40幾萬㗎。都有簽名玻璃。冇嘅，冇。要應該要 R2Z 以上。R2Z 應該，我唔知有冇記錯啦，未必有啲 R2Z 都未必有。就算2代去都又出咗個再新啲㗎啦，佢用嗰啲渦釘咧窩落去㗎，即係你本身咪冇渦釘嘅，即係嗰啲泵把啊，嗰
嗰啲位冇嗰粒窩釘一粒粒噶嘛。佢而家呢隻版本咧有窩釘嘅，又擠多一個新版本出嚟，有咩用？唔知咩 edition，咪就係咁咯，唔知乜 edition 咯。嗰個包圍住改變咗噶啦，多咗嗰啲魚腮啊，係啊，多咗嗰啲魚腮原廠改喎，佢唔係出邊嗰啲 Tom's 改喎，多咗嗰啲空氣嘢啦，空氣力學嘢，冇仔細研究，應該又擠多一個版本，買得到大佬，買到㗎啦，呢架嘢唔係實際買到。買得到嘅嘢真係分多幾轉。係啊，你梗有啲人屎忽痕中意呢啲㗎嘛，係咪先？好正常，好啊。你要平嘅咪 RC 版咯，齋車咯。嗰隻死人倒掛翼真係好難有味，倒掛嗰隻啊！冇睇過。即係嗰隻翼係我知啊，倒掛上高係啊，上個馬喺上邊㗎嘛。係啊，跟住呢度咪翼咯，頸咁樣係啊，鵝頸咁樣倒掛翼咁嗰啲隻幾好，真係好中意啲人睇。裝喺 Yaris。係啊，好睇。襯到一轉，好襯。新機器啊，咩數據先？佢如果真係慳油，真係好吸引嘅，真係，係咪先啊？仲可以慳油過Yaris，你明唔明嗰樣嘢啊？仲要匹數大過佢喎，哇！你咩技術啊，大佬？但係如果賣咗部Yaris好嘥。唔係冇辦法啦，咁你平買啫嘛。你而家yen平，佢係要跌係冇辦法㗎。咪就係咯。係啊，你yen平咗咁多。部車好玩喎，係好玩，收藏車係可以係好玩，細細架，最重要經典係一定係經典係，幾廿年後都啲人都係會攞出嚟玩。係啊，即係點？咁你但係依家又出二代喎，兩樣嘢啦，即係等於即係而家講緊以前嘅嗰架咩嘛，Honda嗰架1、2代啊又係。講Honda 1、2代啦，你淨係講緊飛機啫，係。講咁多啦。一部飛機幾多年啊？30年數。喂，依家仲喺大陸呢邊㗎？係啊，依家仲喺大陸㗎，咁你冇辦法㗎，咁你食完飯咪依家咪走咯。咁你食完飯係咁夜㗎嘛，做咩啫？阿女生日啊！你哋食住先啦，食咯，你哋食唔得啦。二代冇一對冇。
急買嘅，即係咁講係咪先？佢得閒佢又擠多個 edition 出嚟嘅時候，一定嘅。如果咁樣玩落去，即係咁嘅走勢係嘛？一定係過一年又 facelift 一次。買二手啦嗰陣時就係啊，佢又唔係話，反正佢又唔會炒唔起㗎啦。佢唔係限就唔會炒得起。冇啦，你睇除非啲 yen 貴。你睇到個彎腰嘅時就知啦，係咪先？唔係啊，佢點解平咗係因為 yen 平啊嘛。咁人哋日本賣咁平，點解要同你香港買咁貴啊？就係咁解咯，就係個 yen 嘅問題啫嘛，爭咁遠，唔算。真係要換車啊，都1-2年後啦。係啊。當部車未升值嘅時候就賣咗，冇晒。唔知30幾，我講緊你真係將來要換啊！你都係講都唔係而家嘛？你講緊係講緊1-2年後嘅事啊嘛？係咪先？就算40個你都冇咗30啦，係咪？車企你咁樣，啱啱先？你仲要頭批簽名玻璃。有 mark 嘅，而家冇喎，啲車冇一部就冇㗎咯喎。真係揸20年冇問題，啱啱先有冰，有冰，有西價，你換又冇意思啊！你快得幾多？我俾你快，係咪先？咁我嚟你補，佢應該400幾匹㗎，我上次咪發過俾你㗎咯，張相。唔係啊，你唔係個匹數問題啊，你係有冇意思啊？係咪先？你如果賣咗個彎腰嘅時真係好唔抵，唔賣冇所謂啊，買多個玩下，而家冇問題啦。600匹啊！係咪？600匹啊！唔係我都講少咗好多次，好少好多倍，唔知係咪真係600匹？
計最大馬力為400匹，哦，即係唔改都400匹啊！你當前道路繼續直行4.4公里，裝車400匹。係啊，原裝400匹啊，改就起碼都話600匹係咪？但在更換零件後，能一你講更換零件去千幾匹都得添。係啊，過1000匹㗎啦，我諗肯定可以。如果你已進1000入深圳市龍崗區，北威道有限速80以上，前車速79。仍然2公里，經過榮麗加油站。有左邊3車道，保持主路行駛。三角威道有8線影相。你已超速，區間限速80，請控制車速。北威內有路過右邊交匯口，注意右邊嚟車。你已進入深圳市羅湖區，仍然500米，接近榮麗加油站。到左邊3車道，保持主路行駛。北威道有無效安全帶同接打電話影相。400米後轉入正啱隧道。400米後到達區間測速終點，平均車速70，限速80。啊，你好，请问叫什么油？ 92高一干加滿係。對住。
283啊，打滿。通常缸底係400幾。有 reset 㗎嘛？嚇？啱啱行1蚊1公里咯，而家。溫大陸有嘅。平幾多？7個1毫幾一升。嚇？咁犀利？香港係19幾蚊啊嘛。係啊。19幾，即係3倍咁滯喎。係啊。73廿一。冇嘅，冇都接近啦。不過唔同嘅，香港有900啊，我呢度910都10蚊啊。哦。佢唔俾你車過關㗎。你車過關。即係你擺桶油唔得啦。嚇，唔得㗎。唔俾你過㗎啦。係啊。即係貨 van 仔、貨 van 啊，都唔俾你咁車。真係唔得。即係黑市咯，係喎，唔得㗎。整個 van 仔嗬，都俾你咁樣整個 van 仔，仲可以就拎外賣添。外賣車拎桶士啤嘅，翻香港，跟住冇嘅又入交埋落去。哦。兩缸啤酒添。以前有啲因為啲貨車加大油箱，哦，落個假油箱，哦，孭過。
街啊，啊，真係犀利。前路直行。係咯，就住到咁廿咧，定 J2，出隧道後100米靠右行駛。又要網絡好，前面2公里有無法避開嘅禁行路段，請注意避免違章。2公里後有150米塞車，預計通行時間4分鐘。嗰啲放大器係咯，你本身都冇信號啊，放鬼。隧道入面有眼線影相，請小心揸車。定 J2，出隧道後100米靠右行駛。定減速，出隧道後100米靠右行駛。前面500米有無法避開嘅禁行路段，請注意避免違章。前面急轉彎，請慢啲開。並準備減速，即將進入塞車路段，長度550米，預計通行時間6分鐘。